咁我細個就都冇乜特別話想有啲咩嘅理想或者咩嘅，但係即係個人好簡單嘅我諗嘅嘢，咁就唯一可能細個想做嘅就係想喺電台嗰度做 DJ。我喺香港長大嘅，都係一個普通大家都喺香港嘅家庭長大，好簡單同我嘅另一半。咁就有一個好安定嘅屋企啦，咁大家會有小朋友啦，普普通通我就覺得已經好好㗎喇，係啦。咁我嘅其實大家嘅出身都係差唔多，我哋都喺香港長大啦。你大個咧就讀好啲書，讀到大學畢業之後咧就睇下有冇揾份好工或者自己做生意賺錢，咁可能一路以嚟嗰個諗法都係會咁樣咯。咁所以就會好中意計數咯，即係覺得好有趣嘅地方啦。咁可能令到我之後嘅事業都係去咗從事投資方面啦。所以我同太太咧就喺大學讀商科時認識嘅。咁我哋就即係拍咗7年拖，咁就去結婚啦。都係之前都係會講嗰啲貧富疾病都會一齊咁樣咯，嗰啲誓言咁樣咯。咁之後1年後咧就生咗個大女，咁之後就過多4年咧就生咗個細仔啦。係應該咧就係我有咗第2個小朋友嘅時候 ，Ricky 佢嘅事業就開始叫做好啦，但係相對地就係第一啦，咁佢返工嘅時間或者係佢要返屋企嘅時間，其實就夜咗啦。咁好多時可能好夜㗎，可能可以去到11、2點，可能叫做早㗎啦。第2個問題就係發覺大家嗰個價值觀亦都開始唔一樣。我其實當時咧，我係覺得冇問題嘅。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似即係對可能好多香港嘅社會裏邊都係一個好理所當然嘅事。咁就去到有一日就係即係大家一個爆發啦。咁大家鬧咗一場好大嘅交啦。咁就嗰一日嘅情緒就爆發咗，我就發咗一個好大嘅脾氣，咁佢亦都發咗好大嘅脾氣，咁就喺嗰日之後，我哋就冇再講嘢咯。我每一日好似即係覺得好似喪屍咁啊！即係喪屍嘅意思就係我一起身係好似冇靈魂，除咗我要做我基本要做嘅嘢之外咧，我其餘嘅時間我就係攤咗喺床度喊啊！去到生完之後更加嗰個情緒更加波幅啦，即係好似你想象下一塊玻璃其實裂開咗，即係打爛咗嘅時候都會有啲裂痕。咁變咗其實都好似冇乜嘢做。咁啱嗰日其實我碌電話嘅時候見到嘉信教會，我諗住返咗1次睇下點先啦。咁我老公就唔使講，其實佢亦都唔係話特別想即係有興趣去返教會。我坐好似第一行，咁我都未試過坐咁前㗎返教會。咁我好記得嗰一次講係Pastor Steve 講嘅作為妻子啦，或者作為媽媽，其實係一個家庭入邊嘅角色係有幾咁重要。咁慢慢其實因為自己有小組嘅生活啦，亦都有開始教會嘅生活啦。其實冇去為意嘅，冇特別 aware 自己有啲咩改變嘅。咁但係好似慢慢你係會有唔同咯。咁我就同我老公講不如都一齊返啦。咁所以佢話好啦咁樣，即係都唔係好想嗰種敷衍好啦。咁都唔緊要啦，因為4個一齊返教會啦，咁樣即係係啊。咁嗰一日完咗聚會之後咧，Pastor Sherman 咧就即係經過啦。咁我都有同佢講話今日咧我哋4個人，即係我哋一家人都一齊返教會啦。
咁就好似跟住之後翻多幾次之後咧，跟住就加入咗小組啦。慢慢就會跟咗去大家嘅想法，都會講出自己其實都有遇到問題，直都會去禱告咯。咁我覺得最大嘅轉變咧係我同太太嘅關係上係有進步咗咧。喺服侍兒童信教會嘅時候咧，我會其實係開心嘅，係因為其實我2個小朋友都喺兒童教會啦。嗰段時間同佢哋嘅關係咧係好咗好多嘅，因為佢會見到爸爸由即係不嬲都唔參與呢啲活動嘅。我相信神無所不能嘅，你係可以處理到，你係可以為我哋揾一條好嘅路嘅。我哋唔會話即係而家呢一刻，譬如當大家都有返屬靈生活嘅時候，我哋一齊去成長，一齊去面對嘅時候，我哋係唔會即係因為嗰種摩擦會係累積越嚟越大嘅。嗰個重心我哋係擺喺神啊嘛，我哋遇到啲咩問題，我哋都係會揾神去幫我哋解決咯。